好快就到農曆年啦，唔知大家收咗爐未呢？今日我帶大家一次過睇3部嘅Isuzu二手貨車，而且車行嘅老闆講明呢就要簽唔要貨噶啦，等大家都過個好年。咁片尾都會話埋俾大家知到底係劈價劈咗幾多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睇車。歡迎收睇貨車佬頻道啊！咁新年好意頭啦，我哋就先講呢部紅色嘅Isuzu 2018年嘅9噸人籠平斗車。呢部嘢係犀利啦！咁佢係一部人籠嘅5座嚟嘅，絕對係園藝同工程嘅首選。一部車車晒幾個師傅加埋啲工具材料貨物咁啦，唔使分2部車出，慳翻唔少隧道費，有錢咁噶啦。同大家睇下呢個斗啦，咁佢就係一個鋁合金嘅平斗嚟嘅，斗長就19尺4，擺咩貨都非常之輕鬆。部車就配咗杜尼迪亞嘅噸半鋁板，輕身得嚟夠晒硬淨。咁佢就2018年車嚟嘅，行咗18萬幾公里啦，50齡嚟講就仲係壯年。加埋呢個大紅色呢，咁呢個價呢就真係好難揾到第二架噶啦。咁新一年買架紅當當嘅車都幾唔錯。如果你話我唔需要坐咁多人，我要個斗夠實用就得噶啦，咁就要睇睇以下落嚟呢部2015年嘅9噸密斗車啦。呢部車就配備咗個纖維斗同埋側趟門。咁斗長就16尺6啦，睇埋駕駛室入邊啦。雖然佢就2015年車啦，咁但係上一手保養都好好嘅，同樣係配咗杜尼迪亞嘅3噸鋁板。如果你啱啱創業或者想換部大少少嘅9噸車接下單，呢部絕對係入門首選嚟嘅，門檻極低。最後睇埋呢部2018年嘅5噸半密斗車，配備15尺長嘅纖維斗啦，咁內外都油咗白色嘅新油嘅，冇晒啲殘舊感。咁特別之處係佢配咗個雙趟門嘅，咁左右兩邊都可以上落貨啦。入屋村、入橫街窄巷嗰啲就變咗係相當靈活啦。配埋個 Zippo 嘅鋁板啦，操作就順到冇朋友噶啦。咁呢度操作俾大家睇睇啦。咁睇完車啦，等我講埋呢幾部車個價啦。咁每部車都平咗成2到3萬，都算好抵。咁老闆講明打和散貨啦，咁純粹想大家開開心心過好年啦。如果你心喐喐想換車呢，或者喺農曆年後大展宏圖呢，就唔好等啦。因為呢啲歲晚劈價車呢，通常都過唔到年就俾人買咗啦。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即刻睇睇下邊個資訊欄或者係屏幕上面個聯繫啦，約個老闆睇下車試車。記得講係睇咗我哋條片過嚟睇車嘅，咁睇下老闆仲有冇啲利是封送俾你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。如果中意呢啲二手揾食車嘅介紹呢，記得訂閱留言話我知啊。咁祝各位司機大哥老闆們新一年就路路亨通啦！我哋出年見，拜拜。